Hello，大家好啊！家輝講錶啊，今日啊，同一時間有4隻黑色嘅羅西尼喺度啊！睇清楚啲，大家望真啲中間呢隻，唔係啊，呢一隻咧大家睇下，係 Porsche Design 嚟嘅。嗱，大家可以慢慢望下 Porsche Design 佢嘅設計佢條鏈嘅做工。跟住啦，大家望下，咁呢一隻咧就係我之前啱啱第一批嗰陣時一出，哇！見到隻 Porsche Design 好抵買，唔使6000蚊，咁買咗啦。咁但係經咗個零月啦，一個風暴之後咧，賣晒啦。有啲人想揾鋼帶揾唔到，咁點咧？有一個朋友咧就引入咗呢個羅西尼嘅 Porsche Design 款俾我哋玩，咁我發覺，而家市面上好多人都有 Porsche Design 啦，但係啲買唔到 Porsche Design 嘅朋友咧，其實你又可以不妨試下上下手呢一隻羅西尼，我就極力推薦俾大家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睇下佢嘅做工，其實一啲都唔差，佢嘅細緻位咧都做得好靚，甚至乎咧我自己覺得咧。呢條鋼帶咧，佢仲比針雕佢做翻仲更加柔軟俾我哋，戴上手咧就仲會輕鬆咗。咁同埋呢一隻錶咧，我只覺得咧，佢最獨特係咩咧？你而家望埋佢呢隻錶，佢上手嘅時候咧，佢係一隻40mm 噶嘛，但係其實你睇翻呢個圈咧，就有啲38嘅，所以變咗呢一隻錶帶出嚟個效果咧，上手咧。又好特別嘅，咁呢個就我覺得係時玩錶俾到我哋一樣嘅樂趣就係咁樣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40mm啊。咁但係啦，如果你話啦呢一隻中意大錶嘅朋友咧，咁上手又好得意喎。嗱，你睇下佢隻錶呢一個外圍呢個位置咧，足有44mm，但係睇翻中間嘅時候戴上手咧，佢係似一隻42mm嘅錶。所以有時兩隻錶你喺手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哇好難分別到佢嘅大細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好多時都會㗎。你買錶一定要上手睇下，咁睇下你自己40定係44。上手發覺，原來好多朋友都覺得隻44上手又會靚啲，還是男士咧中意戴啲大隻少少嘅時候咧，就會呢隻44咧好啱戴。都係嗰樣啦，一條好柔軟、特別設計嘅錶帶。咁你話今時今日，如果一隻 Porsche Design 喺你面前，你見到哇，你又想急不及買到佢嘅時候，咁但係呢一隻咧有另外咯喎，1500蚊咁可以咁靚嘅鋼錶到手，咁呢隻我就會誠意俾推介俾大家咯。因為點解之前好多朋友買唔到嘅正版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嘅致敬佢嘅羅西尼一啲都唔差。咁又我之前咧，佢未有降嘅時候我又買咗隻黑色2隻，咁攞嚟襯下衫攞有時候配搭下咁樣咯。所以變咗啦，而家我哋越嚟越多一樣嘢就係咩多啲牌子玩，多啲款式玩嘅時候。咁呢兩隻錶咧，我都係問啲老友借翻嚟俾我拍下片，因為點解佢哋都話啦真係嗰排啲 Porsche Design 買到冚聲點解呢排又可以靜咗少少咁我就話唔緊要，我等我攞翻屋企勾起大家嘅回憶，大家會唔會追求翻一隻鋼帶嘅羅西尼 Porsche Design 款？咁呢度呢兩隻款啦。款就一樣噶啦，咁睇下大家中意大嘅44mm定係細嘅40mm啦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咁我繼續喺屋企度搞下我啲錶上下鏈玩呢樣，搞下嗰樣先啦。好，就咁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